一個拍開古惑仔、頭文字 D、無間道等等男人戲嘅導演，我講緊劉偉強啊，今次咧就拍水餃皇后喎，咁即係女人戲啦。咁究竟得唔得㗎？嗱，我就係抱住呢一個疑問咧入場睇套戲㗎啦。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耶魯閒嘅，同大家講耶穌個老人家，同嗰啲消閒娛樂嘢頻道，我係 Raymond 啊，今日有劇透觀後感嘅時間，為大家介紹嘅電影咧係水餃皇后，唔想播劇透到，記住睇完套戲再翻嚟聽我介紹啦。嗱，故事咧就係真人真事改編啦，我相信香港觀眾咧都知係講邊個噶啦，咪就係即係灣仔碼頭水餃嘅壯姑娘啦。就講佢咧喺70年代咧，咁佢由青島咧就帶住2個女咧落嚟香港，就諗住同老公一家團聚嘅，點知嚟到先發現咧個老公原來娶咗第二個啦。咁啊，並且咧喂，明明自己係原配嚟噶嘛，而家你個家婆就話唔得噶，你入到嚟要做妾侍噶，要做阿姨噶，要服侍埋大婆，問佢制唔制喎？咁梗係唔制啦，唔制咁啊點啊？唔制就唯有帶住2個女咧，一拍兩散啊，即係流落異鄉。咁喂，咁一個寡母婆帶住2個女咁都要生活噶，咁為咗生計咧，阿壯姑娘咧朝頭早就洗碗，夜晚又洗車。其實洗碗前仲有一份咧，即係上人哋屋企咧幫人哋打糖尿針嘅，即係兼職嘅，打完先翻工嘅。咁啊，因為佢原來講佢內地咧護士，咁嚟到香港梗係做唔到護士啦。喂，咁樣一日打幾份工，即係唔死都一身殘啦。咁啊，因為即係唔同嘅原因啦，即係逐份工咧都即係冇得撈啦咁樣。喂，咁一時之間咧都唔知點算好，生活又鬼死咁壓力即係啲女又要食飯，又要供書教學，咁全部都係錢嚟噶嘛。咁壯姑娘咧就把心一橫咧，就決定賣藝啦。賣咩藝咧？原來咧佢即係自細咧，即係佢家鄉啦，佢媽媽就即係教佢包餃子，就話好好食，考出名考勁嘅。咁佢喂，我最叻就係包餃子噶啦，咁就走去賣餃子啦。咁啊，即係由推車仔到咧開始開鋪頭啊，開到去可以供貨俾人啊，去到超市賣啊，慢慢一步一步咁樣發跡。咁呢個故事咧就係講述阿壯姑娘咧，即係呢一個發跡嘅過程啦。咁而佢堅持努力不懈咧，去賣呢個水餃貿呢個餃子咧，生意越做越大，人生嘅路咧亦都越嚟越闊。咁最後阿壯姑娘會有咩發展咧？佢嘅公司佢嘅水餃究竟會做到幾大咧？咁啊，自己入場慢慢睇啦。講套戲之前，不如講下食先啦。咁我當然有食過即係灣仔碼頭水餃啦。咁但係就係啲急凍超市買完翻屋企食嗰隻咧。因為阿壯姑娘咧，老實講佢冇喺灣仔碼頭賣啊，我都未出世啦，係咪？咁所以我一定未食過新鮮噶啦。咁我即係純粹話食急凍，我覺得唔算特別出彩啦。咁始終你急凍咁，梗係打咗好大嘅折頭啦。咁但係我印象中都係比其他急凍嘅啲餃子啊、水餃咧係好啲嘅。咁但係你話即係令我驚豔咁，我真係冇。咁所以你話呢套戲對我嚟講，即係你話食情懷啊，食嗰個即係啲懷舊啲感情咧，其實就 hit 我唔中嘅。咁但係我啫，咁但係在場咧，即係我喺戲院睇嘅時候咧，都有啲即係叔叔auntie 輩咧，其實都睇得幾投入。我見到佢哋，即係當然唔係話即係講嘢大聲到嘈住人嗰啲咧，咁佢哋都會聽到咧。佢哋去到某一啲位咧就，哎呀，點會咁樣㗎？有冇搞錯啊？係啊，咁即係咁有幾竇人咧都即係一度睇嘅時候都係有反應。咁佢哋都即係應該都享受 enjoy 裏邊。咁你問我享唔享受？我係唔 enjoy 咧？我會覺得咧，即係導演啊，劉偉強啦，拍咗一套都好穩陣啦，即係4平8穩，好完整度好高嘅故事一個電影。咁所以純粹喺一個睇電影角度咧，我覺得呢套都係一套睇得過嘅戲嚟嘅。基本上就冇特別，我覺得拍得唔好啊，唔完整啊，冇頭冇尾無厘頭嘅嘢，我又覺得冇呢啲嘅甩碌嘢嘅。咁總之個故事就好完整咯。你話即係懷舊嘅情懷，或者香港以前啲人情味嘅情懷，我覺得都拍到出嚟嘅。香港係一笪即係好特別嘅地方嚟，即係我唔知內地觀眾睇嘅時候會有咩感覺。咁但係就香港就係一笪就大家都生活都好艱難，個個都營營役役，即係你明望住佢又好似即係大家都唔會點樣打招呼啊，唔會點講嘢。但係如果你萬一真係同佢熟咗嘅話呢，或者你唔知咩原因同佢講到嘢嘅話呢，其實香港係真係會有一班人呢係幾有情。係會互相幫助啊，係會互相守望啊，係唔知點解又會呢啲嘢又會發生。咁香港就係一笪咁特別嘅地方啦。而呢份嘅情呢，咁其實我覺得導演亦都拍到出嚟，咁所以都係可以支持嘅一套電影嚟。咁講下啲演員啦，嗱先講咗個主角先，我覺得馬麗呢係做得好嘅。你會睇嘅時候呢，見到佢係演活到嗰種女性為咗照顧小朋友
因為佢即係寡母婆啦，咁即係老公又即係分開咗咁樣，佢一個人要捱大兩個女喺一個異鄉嘅地方，佢嗰種堅持、嗰種堅毅、嗰種努力，即係唔埋怨嗰種好堅定嘅眼神啊，好辛苦但係仍然堅持嗰種精神咧，你係完全喺馬麗嘅演繹裏邊咧去感受到嘅，呢個係絕對係欣賞嘅。但係問題就嚟啦，因為佢由頭到尾都係咁勁啊，咁堅持、咁堅毅、咁不屈不撓，嗰份精神都咁堅呢，你就會覺得呢個角色呢其實係冇乜變化。嗱，當然佢嘅生活有好多變化，佢環境有好多變化嘅，即係佢由冇嘢撈到有嘢撈，跟住到冇得撈，去到做小販賣水餃，後嚟到有鋪，到慢慢去發跡，去到即係超市有得賣啊，去到國際等等，佢環境上有好多變化，但係個角色嗰個性格個人物呢，其實係始終如一嘅。咁我都明嘅，咁可能上一代嘅人就係嗰份嘅努力，嗰份嘅堅持。就係咁樣，即係乜嘢都係耷低頭，就係努力去做，冇嘢變又冇嘢諗，咪就係做咯，就咪一隻牛咁去做咯。正面嘅唔係負面嘅話，一隻牛。咁但係調翻轉頭，你睇呢個角色就係一個相對冇變化嘅角色啦。咁我覺得呢度就即係打咗少少折扣嘅對我嚟講。咁但係咧，壯姑娘即係馬麗呢個角色咧，同其他啲演員嘅互動咧，同啲街坊嘅互動咧，我又覺得幾好睇嘅。咁而最好睇當然係韋英雄啦。咁韋英雄就係佢嘅包租婆啦。韋英雄就係一個你望落去會有變化角色啦。佢就係其實你望落去個外形，首先佢個身份係一個包租婆，望落去，跟住你望落去個外形，亦都係好強勢嘅。咁不嬲紅姐俾我哋感覺都係噶啦，比較強勢，比較 tough 嘅。咁但係後嚟咧，慢慢咧佢會滲出嚟咧，就會關心啲住客啊，佢會擔心大家冇租交，即係唔係話出於即係追你交租嗰種，即係要錢嗰種關心嘅，關心你哋啲租客其實生活點啊，有冇錢啊，冇就可以遲少少慢慢褪啊。佢可以幫阿壯姑娘又即係幫手睇下啲小朋友啊，慢慢同阿壯姑娘咧會交心啊，成為咗摯友啊，成為咗密友啊，等等等等咁，你會見到個角色有變化喺裏邊咯。你會見到阿韋英雄就係一個好 tough 嘅外表，但係原來又即係好有愛心嘅，即係會佢係會好照顧到阿壯姑娘，你就會見到呢啲就有變化喺裏邊。咁其他嘅角色，咁你問我覺得都係穩穩陣陣，係有需要有，但係有需要有得嚟又唔係話即係特別亮眼、特別好睇嘅。反而即係阿王祖藍咧喺裏邊咧做一個話，即係使老婆錢嘅二世祖，即係日日就係識賭錢啊、打麻雀啊、輸錢就翻嚟問老婆攞啊，又打老婆咁角色咧。其實阿王祖藍呢個角色係唔好睇嘅，佢演活唔到嗰種二世祖嘅無賴，佢就係做咗個低能啫。我覺得喺戲裏邊，即係呢套戲裏邊，佢做咗個低能仔，但係做唔到個無賴出嚟。咁而即係如果真係要做呢啲二世祖無賴角色咧，以前阿張松之喺 TVB 咧就真係做得入型入格嘅。我覺得如果呢個角色揾阿張松之嚟做咧，應該會好睇好多。咁其他係咯，其他我覺得啲角色都係恰如其分咯。我覺得又冇乜特別好，特別唔好，冇乜特別係咯，咁樣啦。咁但係就有兩個位我想有少少吐槽嘅。首先第一就係喂劉偉強拍開古惑仔嘅，咁戲裏邊咧真係有一場咧係古惑仔嚟收陀地嘅。我諗住喂應該劉偉強應該拍到駕輕就熟應該特別好睇嘅，但係我覺得唔係，但係又拍出嚟個效果又唔係。咁首先佢真係揾即係古惑仔裏邊嘅大佬 B 志雄哥嚟做翻個大佬啦。咁戲裏邊又真係叫志雄嘅。咁我唔知啊，即係你可能因為大佬 B 個形象係古惑仔得嚟正氣啲啊嘛，咁呢套戲裏邊都係，咁但係你一個正氣嘅大佬，你後邊啲靚，即係都唔好太過唔似樣啊！佢點講咧？佢咧嗱嗰啲水餃啊、睡覺啊，即係嗰個普通話嗰個 get 咧，大家都玩咗幾廿年啦。咁咧佢就用呢個 get 咧去撩壯姑娘咁，但係唔係 exactly 撩壯姑娘，佢仲要有條僆咧出手走去抱人哋個女啊！嗰啲幾歲大嗰啲女係咪你同我睡覺啊？點，跟住阿壯姑娘喇叭刀子，你冇教啲女啊嘛？我覺得呢段無賴得滯啊嘛！即係你想要一個觸發點，觸發到阿壯姑娘要拿刀即係同你對視啊點，跟住你回憶起當年
阿志雄哥回憶起當年阿媽為咗保護佢哋幾仔乸都係會咁樣嘅嗰啲，咁你開始尊敬啊壯姑娘又好乜都好，即係我覺得呢一個觸發點唔好睇嘅，呢個觸發點令我覺得呢班人，即係你又要想講阿志雄哥係有道義嘅，道亦有道嘅，即係黑社會得嚟同其他人唔同嘅，但係佢啲僆咁樣，咁你我覺得做唔到咯，呢段我覺得唔好睇啦。另外就係配樂啦，嗱佢有幾首歌用咗嘅，咁首先阿信的故事啦，咁當然你一聽到阿信的故事同埋聽到阿壯姑娘嗰個發跡史咁樣嗰種女性嘅默默耕耘，我覺得你都會覺得係好 match 啦，呢個冇問題。但係咧到佢啲事業開始起飛啦，佢開始即係有自己鋪啊，開始有去超市上架啊，開始啲嘢賣去國際咧，佢嗰種嘅奮鬥嗰段咧，佢用咗光輝歲月，Beyond 光輝歲月，我覺得嗰首歌同嗰一段咧都幾唔夾下。如果係冇歌詞嘅，淨係個 background music 咧，可能都仲得。但係當然有埋歌詞咧，我又覺得都幾唔夾嘅。嗰首歌係令我有啲出戲。佢用阿信的故事咧係令我入戲，佢用光輝歲月咧就令我出戲。咁所以就即係有少少吐槽嘅地方啦。咁但係即係呢套戲係一套完整度好高、整整齊齊，應該要有嘅又有，咁冇一個好明顯好大嘅一個甩漏失誤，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都係可以嘅，都 OK，值得大家入場去支持下嘅。咁另外就係頭先我講過啦，我自己冇食過即係新鮮嘅壯姑娘嘅餃子啦，咁睇完之後呢，咁其實都即係一個遺憾咯，就係冇食過佢一個新鮮嘅餃子，淨係食急凍啦。咁但係即係食就大家都唔會有機會咧，透過食新鮮嘅餃子去支持到壯姑娘噶啦。咁如果大家都想支持壯姑娘嘅話咧，咁就不妨咧就買飛入場欣賞下呢套《水餃皇后》啦。我覺得係一套四平八穩睇得過嘅電影嚟嘅，應該咧睇完之後都唔會戒燈啊，唔會有太大投訴嘅，好嘛？同埋咧，同樣需要大家支持咧，做個 channel，希望大家幫我讚好、留言、分享我哋個頻道。好啦，拜拜。